日咧，我要同大家介紹咧我哋嘅植雅草本牙膏。唔好睇小呢個牙膏喎，佢咧係一個世界牙膏之母徐明霞教授咧用咗10幾年時間咧係去發明嘅喎。佢咧就係喺金銀花啦、三七啦、黃芩、鴨腳木等等10幾種嘅中草本藥入邊咧，去提取一個叫植物甾嘅物質。呢個植物甾物質係一個專利嚟嘅，佢係一個消炎殺菌嘅專利喎。佢喺口腔入邊咧，係幫助到我哋消炎同埋殺菌嘅喎。大家知唔知啊？引致我哋有牙周病嘅阿米巴原蟲啦、阿米巴原同埋咧一啲引致口腔牙肉發炎嘅一啲嘅細菌啦，佢咧通常咧都會匿喺我哋咧牙肉嘅深層底層嘅喎。咁所以咧牙膏咧滲唔滲透到入我哋嘅牙肉底層去殺菌咧係好緊要，係咪啊？市面上一啲牙膏咧其實係滲透唔到嘅。咁只有咧係一啲草本滲透性嘅，我哋呢隻牙膏啦，就先可以咧滲透去牙肉嘅底層，去幫我哋消炎同埋殺菌喎。咁我咧做一個測試俾大家，大家就會明白啦。一啲市面上一啲牙膏啦，咁我就模擬咧我個手咧係牙肉啦嚇。咁我哋平時刷牙啊，我哋刷牙啦，咁我哋就刷咯喎，刷。大家有冇睇到咧？有啲黏合嘅嘢啊！嗱，你睇啲黏合嘅嘢，呢啲嘢咧，你真係唔好睇小啊！係一個咧係啲化學黏合劑嚟㗎。首先佢係唔會滲入到我哋牙肉嘅底部啦，同埋咧佢就算我哋唔覺意咧吞咗落個胃度咧，其實佢係對腸胃咧都有損害喎。所以而家咁多病痛咧，就係因為我哋成日用埋啲唔係好啱用嘅化學。含有化學物質嘅嘢咧，其實傷害咗我哋好多脾胃啊！現代人太多問題啊！咁而用我哋呢個植物嘅植物甾嘅牙膏咧，消炎殺菌啦。咁我又再模擬下啦。好啦，嗱，我都係咁樣普通咁樣刷牙啦，啪，滲透啦。嗱，你會聞到咧係喺現場咧會聞到一啲清香味喎，同埋佢冇一個好黏嘅、好長嘅黏嗰啲化學物質喺入邊喎。嗱，佢其實咧，嗱你睇下咧，佢咧慢慢咧，其實開始滲透入我哋嗰個牙肉嘅底層啦。咁滲透有咩作用咧？就係可以殺死咧深藏喺牙床底層嘅一啲嘅引致我哋牙周病或者牙肉發炎嘅細菌咯，係咪？嗱，慢慢你睇下，仲有啲清香嘅，你聞到一啲清香嘅草本嘅薄荷味嘅喎，同埋一啲草本味喎啦，滲透晒啦，咪基本上已經滲透晒落去啦。但係呢個咧點樣拍咧？就算我拍到今晚咧，都滲透唔到嘅。所以咧喺呢個實驗入邊都證明咗咧。一個可以滲透個牙，呢隻牙膏可以滲透入牙肉個底層，幫我哋殺死嗰個引致我哋牙肉發炎嘅細菌。咁所以呢個植雅牙膏咧，就係可以幫到我哋啦。同埋咧，我哋用嘅時候咧，就係唔使係乾刷啦，就用黃豆個大細啦，因為佢係超濃縮嘅，佢可以咧滲透入我哋按摩我哋嘅牙肉滲透入去啦，同埋咧跟住就刷牙啦。我哋就平時可以用咗咧，真係我哋咧幾年落嚟咧，我哋睇牙醫嗰個費用啊都可以減少嘅喎。大家咧可以試下啦。